拍咗咁多年武打片啦，係咪？即係由五六十年代開始啦，咁一直啦。咁啊，每一個武打明星或者巨星都影響得好深遠啦。咁你覺得點樣嗰個傳承係點樣咧？嗱，以前講緊個武打明星係真係識功夫，係一個師傅可以話係，或者成龍啊、洪金寶嗰啲咁樣。而家就冇咗啲人啦，而家就譬如我數埋都係譬如甄子丹、伍允龍嗰啲啦。第二就係唔知點解近呢10年好似唔係好興香港功夫片。我所謂嘅香港功夫片就係真係一啲動作戲係講中國功夫。當然有葉問啦。葉問都好勁啦，就係講詠春啦，就係中國功夫啦。但係冇以前咁多啊，變咗好多係一啲類似荷里活嘅槍戰爆炸戲啊，警匪片多。你點拍都未必唔會夠荷里活勁啊！即係而家甚至乎你都唔會夠韓國勁添啊！真係泰國點解個動作片突然間好似勁過香港咧？因為 Tony Jaa 其實好多嘢都模仿成。佢就模仿翻成龍好多嗰時以前嗰啲高難度動作，佢就做翻出嚟啊，拍翻出嚟咁樣，變咗就泰國嘅功夫熱潮又起翻。其實中國功夫或者武術嘅電影其實係打入荷里活噶嘛。你睇楊紫瓊嗰套你媽媽神奇宇宙又係玩翻中國功夫嘢喎，甚至乎你見莊域都有喎，莊域都有中國功夫元素喎，都揾翻甄子丹去拍喎，反而就好奇怪，就唔知點解香港會走翻個槍戰爆炸多呢個元素喎，真唔明點解喎，真係咯。其實我覺得外國人對於香港電影嘅印象都仲係停留緊喺李小龍啊、成龍啊嗰啲嘅印象，即係就算我哋可以上去 SBS 嗰個網嗰度啦，佢有一個叫做 SBS On Demand 啦，佢入面啲電影都係呢一類型嘅電影嚟嘅，即係佢哋對於香港電影嘅印象就係咁樣。你睇周星馳咁耐都冇拍警匪片嘅，佢對上拍功夫都係想玩翻呢啲元素，有武俠嘅元素，有李小龍講緊係功夫上個門派嘅嘢啊，係咪啊？譚腿十二路啊，乜嘢嗰啲佢會講翻出嚟啊，再用一個如來神掌嘅手法拍出嚟啊，即係咪又係得咯？所以咪少林足球都係講翻功夫啊嘛，外國睇咪覺得哇好得意喎咁樣係咪啊？即係我想講咧，我喺澳洲咧，我直接同啲戲院傾偈咧，真係有戲院嘅老細，因為呢度有好多獨立影院嘅，即係唔係呢一定係大院線啦，咁所以啲獨立院線你可以揾到個老細出嚟，佢真係同我喺度講緊，我哋呢度咧以前咧播《卧虎藏龍》咧，好多人嚟睇㗎，咁樣廿幾年、25年前㗎咯，係啊，即係但係你可以感受到就係外國人都仲係對於香港電影嘅記憶就係咁樣。武俠片啊，就係即係嗱，你講《卧虎藏龍》又係嘅，喺嗰時外國做咧係技驚四座啦，淨係話出嚟係即係哇咁犀利嘅咁樣，嗰時係香港人睇冇乜感覺㗎，即係由細到大我哋睇緊呢啲嘢啊嘛，飛檐走壁啊，竹林飛嚟飛去啊嘛，原來佢哋就好中意睇呢啲嘢，個市場就係原來佢哋中意睇武俠片，點解我哋後尾好似就係拍得咁少咧？係但係，照似呢啲舊戲其實都仲係喺外國係好有市場，我真係發覺好有市場。嗰個市場係啊，即係我哋諗唔到。其實嗰個狀態就係其實我哋都諗唔到嘅時候咧，其實可以翻拍㗎。即係邵氏有版權㗎嘛，邵氏真係可以翻拍。其實佢都翻拍咗72家房客嗰啲啦。係咯，我明啊，唔翻拍嗰啲。但係冇咩，你要諗下啦。以前可能有梁家輝，以前有佢哋本身真係識功夫，即係有咩嗰啲叫咩七小福。但係而家你想揾一個本身有功夫根底嘅出嚟拍，係邊個？伍允龍㗎喎，講緊已經可能係下咗咪。伍允龍喎，係啊。你係本身嗰班人都青黃不接，其實你真係識功夫嘅演員，或者你真係上得眼嘅武指，你可能講緊係伍允龍，再上一批可能係甄子丹啊，已經講緊。係啊，60幾歲啦，甄子丹都係咯。甄子丹都話自己60幾㗎咯喎。60幾啦，真係個都係。60、40啦，你以前成龍當擲嗰時都係20，佢仲可以同你
喺嗰度抽慣幾多下，仲做啲好似要跌咗啲喜劇式嘅功夫，仲可以做。係啊，真係係啊，你而家邊揾到一個咁樣嘅識得呢啲咁樣？真係揾唔到啊！真係喐多兩下就已經叫做自己識功夫啦，可能已經聲稱。直頭冇啊，係咯，真係。好多謝博師傅今日咧就同我哋分享咗咁多關於武術指導十二嘅嘢啦，希望有機會再次同博師傅傾關於呢啲武術指導嘅話題。今日好多謝晒你啊！我哋都預祝博師傅可以喺呢個香港電影金像獎有提名啦，未公佈嘛，甚至乎攞獎就更好添啦。今年難啲啦，有九龍城寨今年。係咯，有九龍城寨真係有少少困難嘅，我都。九龍城寨我有份拍，我都有份拍。好，今日多謝晒，好，拜拜。好，拜拜，拜拜。